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下咧關於呢個羽毛球嘅打法，可唔可以 apply 落呢個網球度嘅咧？係啦，咁咧其實咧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多人嘅誤解嘅。咁講下呢排嘅天氣先啦。呢排嘅天氣咧就成日都落雨啦。你見到呢個場咧係濕晒嘅，係啦，啱啱咧就落咗場雨，而家就出太陽，係啦，即係咧陰晴不定，係非常之好難去預計嘅，好難去可以預測到嘅，係啦。咁咧，所以咧就都趁呢個冇雨啦，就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即係分享下啦。咁咧，其實咧羽毛球嘅姿勢咧係咧唔係咁好嘅，即係 apply 落呢個網球度。咁咧，我哋羽毛球咧好多咧嗱，雖然我唔係一個專業嘅羽毛球啦，如果我有錯，你糾正我啦，係啦，係咧會成日咧會用到手腕嘅，會咁樣打嘅，係啦，手腕發力。咁咧網球咧可唔可以咁樣打嘅咧？其實咧係打到嘅喎。即係我用手腕咧，唔係打唔到嘅喎，係啦，手腕係啦，打到嘅喎，係啦，仲好似幾靚添。咁但係咧，我哋咧初學者咧，或者咧係啦，就唔好用呢個手腕啦，唔好用呢個手腕嘅力。咁咧呢個力咧，你打到係打到嘅，但係咧如果你長期都要咁打咧，你嘅手咧就好快有呢個係啦受傷㗎啦，同埋咧亦都咧好容易咧會有呢個係啦網球手啦 tennis elbow 啦，咁就唔好啦，係啦，我哋希望咧我哋每個係啦打網球嘅即係 player 咧都可以長打長有啦。咁但係咧，我哋咧網球咧係有一個咧類似手腕嘅姿勢，但係咧其實唔係真係轉手腕嘅，唔係咁樣轉嘅，係咧前臂內旋係啦。呢個咧係可以喐到嘅。所以咧有啲人問啊，係咪要 lock 死個手腕啊？如果你打 flat 咧係可以 lock 死個手腕嘅，係啦，打 flat 係得嘅。嗱，我哋 lock 死個手腕，但係咧，我哋唔好太直啦。咩叫直咧？係啦，即係譬如我咁樣睇啦，係啦，打橫咁睇，係啦，唔好太直。我哋有少少拗後嘅，有少少拗後咧喺身體前面，擊球點喺身體前面。如果咧你係直不甩嘅，係啦，直不甩嘅，咁咧你就要喺身體嘅側邊，咁樣唔夠前啦，咁啊唔係咁好嘅。身體前面擊球咧係會 firm 啲，同埋咧係會穩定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咧要有呢個 L 型啦，咁但係咧好多學生就會問，喂，好唔自然喎，呢個姿勢好酸軟啊，或者係喂好難做喎，係啦，咁但係啱嘅，我哋咧係好唔習慣咧咁樣去揸拍嘅，係啦，呢個 L 型係有啲難度嘅，對於一啲學生嚟講，咁所以咧我哋咧係要慢慢去習慣啦，盡量去有呢個L 嘅手腕啦，咁其實咧。呢個手腕咧係會 firm 啲嘅。好，咁咧我哋咧係可以做呢個係啦。第一咧就係可以做呢個前臂內旋啦，英文叫 pronation 啦，係啦 pronation。前臂內旋係 OK 嘅，前臂內旋係 OK 嘅。但係咧我哋唔好咁樣係啦，唔好用咁樣打個波，咁啊千祈唔好用個手腕。咁第二咧就係咧，我哋咧打羽毛球咧，我哋通常咧都會4個人打㗎嘛，雙打，咁咧就會企定喺度咧，咁咧靠隻手咧去擋個波嘅，係啦，即係隻腳唔喐嘅，唔係太喐啦，因為咧可以都叫做咧係啦 cover 到啦，就會咁樣打啦，係啦，咁樣打啦，咁樣打啦，咁樣打啦。但我哋網球咧就係咧隻腳咧要不停咁移動嘅，嗱有講過啦，係啦，亦都有聽過呢個講法啦。網球咧唔係用隻手打嘅。我哋用隻腳打嘅，我哋咧係咧要提前預判個波去到邊個位咧，我哋咧就要隻腳咧就要行到嗰個位噶啦，係啦，就永遠咧都係盡量咧喺呢個理想擊球點，即係大約呢個腰或者係膝頭哥嗰個位置啦，係啦，腰至膝頭哥啦，我哋咧 keep 住咧喺呢個位打嘅，咁咧就唔會話咧，哦喺呢個哇咁樣就咁樣個波喺呢度就咁樣打，個波喺呢度就咁樣打，係啦，我哋咧都係咧要咧去翻嗰個理想擊球點，盡量咧每一球咧都係 keep 住個姿勢咧係差唔多嘅，係啦，都係要差唔多嘅。無論咧去到邊個位咧都係差唔多嘅，係啦，就唔係企定咧喺度撩個波，我哋好容易咧會咁樣撩個波，係啦，我哋都要行前，個波短咧都要行前啦，或者褪後啦，去打個波嘅。咁啊，譬如有啲波好高㗎啦，咁都可以喺好高點咁樣打嘅網球，係啦。咁樣去扣殺咧，喺後場咁樣去扣殺咧都少嘅。我哋前場當然係有啦，可以咧 overhead 咁樣打個波，但係咧我哋咧後場咧都係咧等個波咧跌到去呢個即係呢個頭呢個位啦，咁樣掃嘅，打橫咁樣掃啦，
係啦，或者捽個波啦。第二咧就係咧，一係咧就第二個打法就係咧一滴地就即刻打，係啦，就唔等佢去彈高。咁咧我哋咧呢個打法咧都係咧要就靠隻腳嘅，係啦，一彈就即刻打，係啦，彈得好高咧，咁就唯有褪後啦，係啦，褪後咧佢喺個高點嗰度打都 OK 嘅。咁所以咧可以咁講，網球嘅姿勢咧，或者羽毛球嘅姿勢咧，同網球嘅姿勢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我哋唔可以咧共用嘅。好，咁啊而家就好好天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